唔少車友啊心思思想轉 lock 鞋啦，貪佢咧外形靚仔，兼且提高呢個踩踏效率，但係咧又驚操控唔到會撲親。今日要介紹呢一對嘅 Shimano RF 平底公路車鞋咧，就最啱大家啦。佢流線型嘅外形基本上同普通嘅 lock 鞋咧一模一樣嘅。收窄嘅鞋踭咧，其實令到你唔會好似跑鞋咁樣咧踩踏嗰陣時碰到個車架㗎。薄嘅鞋底咧提高咗踩踏時嘅車感啦，同埋穩定性㗎。堅硬嘅鞋底亦都提高咗呢一個傳動效能，但係咧同一時間咧佢又提供到呢一個步行時嘅彈性㗎。而鞋底咧仲有呢個防滑嘅坑紋添啊，行起上嚟唔會好似普通 lock 鞋咁好似企鵝咁樣嘅，佢用咗 BOA 嘅紐扣，唔會好似一般鞋帶咁樣咁易困到個腳踏。而尺碼方面，佢由呢一個 EU 36去到45嘅，而剪裁佢係屬於標準嘅剪裁嚟㗎。而留意啦，闊腳掌嘅朋友可能你要買第一個碼，或者嚟到我哋 Jolly Map 門市試一試啊。顏色方面，除咗我眼前呢一個白色之外咧，佢仲有灰色嘅。我個人啊中意白色多啲啦，咁你咧？